林小姐，你被判完之後有咩感想？我就首先咧就好多謝一係啲街坊啦，二就係住翻富裕台嗰啲業主啦，就好多謝佢哋真係俾好多生意肥，俾人稱叫肥鴿嘅，咁就即係啲生意肥鴿話旺到不得了，即係咪上完電視咧多謝班業主好支持。咁咧仲有咧好奇怪咧，啲市民咧都好支持喎，係有啲不知名來歷嗰啲市民咧，原來佢自己咧就曾經都俾人非禮過，咁咧打電話嚟支持，佢話咧係好多係即係無聊嘅控訴定係點樣，我都唔係好清楚，因為太多電話，咁啲同事接聽嘅，咁咧佢咧就叫我哋咧就唔好畏懼，繼續努力。係繼續支持落去，係同啲犯法嗰啲人咧係繼續要即係抗爭定我唔知你講咩咧，同啲同事，即係總之叫我哋繼續唔好退縮，佢咧係無限量咁支持我哋。咁咧就首先就係多謝富裕台灣業主，就另外多謝啲市民，咁咧係不斷咁打電話嚟支持。咁啲人以為我瘦咗，其實就唔係嘅。因為我膽固醇過高，其實就唔係因為呢件事瘦咗。咁咧就首先就係真係多謝佢哋，真係好支持咯，係不停咁俾生意，不停咁幫襯，即係唔好咁樣嚟支持。即係你係打個電話支持就已經開心。我哋唔係志在你俾生意啊，肥仔咯。肥仔其實都跟埋我退休啦，就應該出年我哋就去搞第二樣生意。咁咧呢間鋪頭咧就會俾另外一位同事同埋一位女同事負責。咁我哋咧就會間中翻嚟巡視業務，咁咧你哋放心，我哋係繼續留守喺家居，幫你哋香港市民服務，我哋係唔會離開你哋嘅，放心。好多謝林小姐。